個個喺度排隊，你咁樣攝入嚟，全部都喺度排緊隊㗎啦。人哋梗係叫翻咗你咁多下，冇阻住啦。你唔好玩啦，全部喺側邊排隊嘅，你咁樣駛入嚟你就攝個位。咁樣喺嗰度排緊隊，你我讓你唔緊要。唔係你讓我啊，你注意你個詞語，唔係你讓我啊。你自己睇下你喺邊度啦。你冇玩啦，呢度行車㗎，唔通企井喺呢度等啊？呢度咪行車，你玩。你行開啦！你真係有邊個公德心啊？咩人嚟㗎？阻住全部人咯！一定唔係排隊啦，小姐。咁係咪喺呢度排啊？緊要啊！唔係俾我拍啊！咩事啊？而家我入啊嘛，你排隊啊嘛，如果唔係我排咯，我入嚟先咯。關你咩事啊？而家我入去啊嘛，阻住地球轉啊嘛，關我咩事？快啲走啦！而家鬧人啦！傾偈，傾偈啊！傾偈，你仆街嚟㗎！輪都輪到你排啦！佢啱啱嚟啊！佢啱啱喺呢度話我拍嗰架車唔喺嗰度排隊喎，話要企喺呢度先係排隊喎，佢真係戇居。佢恰我女人啫嘛！